Hello， 大家好啊！我係銘陽阿港啊。咁啊，今日咧我嚟到坦洲南部嘅商業中心優悅城嘅。咁啊，優悅城呢個商場咧已經開張咗有喺疫情之後到而家咧差唔多5-6年嘅時間。咁呢個商場咧目前咧係坦洲南部最大一個商業中心啦。咁呢個商場輻射到周邊幾個小區嘅。咁啊，譬如周邊嘅優悅香格里啦。咁啊，怡豐名門啦，咁啊，中澳春城啦，咁呢幾個大嘅樓盤咧，都係用緊呢個商業配套嘅。咁呢啲樓盤咧，大家相信如果關注坦洲樓市嘅人咧，都對呢啲樓盤嘅名稱都比較熟悉啊。咁呢個優悅城嗰個商場咧，有 total 咧係有5層嘅。咁裏邊有伊洋超市啦，有戲院啦，咁飲食店咧超過30間都有嘅。所以呢度咧，可以咁樣講咧，喺坦洲南部咧，係一個新嘅商業中心嚇。咁呢一集咧，除咗話同大家介紹呢個商場之外咧，咁其實而家喺優悅城上邊嘅優悅香格里呢個樓盤咧，咁啊優悅香格里咧，呢個樓盤都賣咗成10年嘅時間。咁目前咧仲有啲貨尾咧喺度賣緊嘅。咁啊，其中咧有一個163平方嘅1,700尺嘅單位咧，我個人覺得咧喺剩低嘅貨量當中咧，嗰個積係比較靚嘅，所以今集咧我係同大家去睇下呢個單位嘅一個樣板房啊。其實講起樣板房咧，佢並唔係開發商自己整嘅一個樣板房嚟嘅，因為優悅香格里喺賣緊嘅貨當中咧，佢嗰個163平方嘅單位咧，佢開發商並冇做到一個樣板房嘅。咁而家今日我哋去睇嗰個單位咧，係我有一個客戶咧喺2023年嘅年底咧買咗個單位，咁然之後咧2024年咧，咁我同佢一齊裝修啦，咁啊裝修完之後呢個業主咧就住咗到而家咧成年幾嘅時間，咁啊呢個單位佢嘅裝修效果係比較理想嘅，係我做裝修同埋地產以嚟咧，我自己個人覺得比較滿意一個單位嚇。咁一陣間我哋去現場去實地睇下嗰個單位。咁而家呢個單位咧，佢嗰個售價咧都由高峰期嘅15,000、16,000蚊平方咧，而家開發商佢嗰個價錢咧係去到11,000蚊平方嘅。咁變到呢啲咁樣嘅價錢咧，其實就可以買到喺坦洲中心位置嘅嗰啲比較配套齊全嘅樓盤嚇。咁呢條街我哋行過去到呢個位咧，呢度係優悅城商場啦。咁而家呢個位就係優悅城小區啦，係優悅香格里小區。所以咧，優悅香格里呢個小區咧，可以咁樣講咧，係商場上蓋一個項目嚟嘅。咁其實喺呢個小區嘅地下商場咧，係有一條過道咧，喺呢個小區嘅地下商場裏邊有一個過道可以直通呢個商場嘅負一層嘅。所以呢個小區如果住喺度咧，生活上邊係比較方便嘅。咁而家咧，我哋入到小區裏邊啦。咁頭先我哋喺優悅城商場行過嚟啦，咁啊喺小區出邊咧有商場啦，有商業街啦，喺出邊都係比較熱鬧嘅。第一行入到小區裏邊咧，呢個小區嘅花園咧，亦都係好多人揀優悅香格里嘅原因，因為個小區嗰個園林中間咧，佢空間感比較闊啦，佢嘅路比較闊啦，同埋佢嗰個花園嗰個空間感比較開闊。咁啊行喺個花園裏邊咧，好多業主都同我講咧，企喺優悅香格里嗰個小區裏邊咧，感覺就有啲東南亞有啲度假 feel 嚇。咁而家我哋上到小區裏邊，一陣間我哋上去睇下而家開發商賣緊嘅163平，即係1,700尺嗰個大單位嘅嗰個現場嘅裝修嘅情況嚇。咁而家咧，我哋就上到呢個單位嘅現場啊！大家見到咧，而家我企喺呢個位咧，其實就並唔係單位裏邊嘅，而係單位裏邊嘅一個自己獨立嘅一個空間。咁啊，呢個空間咧屬於公共空間嚟嘅，但係因為咧呢度有道防火門啦，咁啊防火門入嚟咧就得呢一戶得呢一伙嘅啫，咁變到業主咧就可以利用呢個空間咧，就作為一個叫入戶前嘅前廳啦。咁我哋睇翻到嚟出邊咧，大家過嚟睇下咧。其實呢一座咧係2梯3伙嘅設計，咁呢一邊2伙咧係一個大單位嚟嘅，1,800尺大單位，但係呢2伙咧係冇個入戶前廳嗰個位嘅，唯獨是呢一間屋咧，防煙門之後入到嚟咧就有一個
目測有10平方，等於100尺左右嘅一個入戶嘅前廳啊。咁呢度擺鞋櫃換鞋啊，或者擺其他個人物品啊，都係比較舒適嘅。咁入咗入戶前廳之後，再打開門之後咧，先入到嚟呢間屋嘅位置。咁其實呢間屋咧係1700尺嗰個面積啦，係按照平方數計係163平方嘅。呢間屋原先咧係4房3個套廁嘅3個廁所嘅設計。咁而家咧呢間屋嘅主人咧將嗰個單位改成咗變為咧3房3個廁所嗰個設計啦。咁呢間屋大家可以見到咧，嗰個空間感非常之大。一打開門之後咧，會有一個驚喜嘅。1700尺做到咁大空間，一開門之後就比較震撼。呢個廚房入到嚟右手邊就係呢個廚房啦。呢個廚房空間都比較大，大家可以睇下嗰個空間感。而家我企呢個位，呢度成個都係廚房嚟嘅。咁點樣做到呢個廚房大咧？其實原先呢個位咧係一個玻璃趟門嘅。咁我背後咧呢度原先係一個細嘅騎樓。咁而家將細騎樓同廚房並埋一齊啦，咁令到增加咗呢個廚房嘅空間感。咁啊，大家過翻嚟睇呢度咧，呢間屋因為有3個洗手間，咁業主咧呢個業主咧對嗰個熱水係對嗰個水力咧係比較多嘅要求嘅。咁啊，港澳人士咧翻到嚟大陸咧，好多時候咧都唔適應一樣，就係話水壓唔夠，都希望，因為大陸個水壓咧相比香港人嚟講咧，好多時候都會細少少嘅。因為香港人中意沖涼嗰陣時用水嗰陣時咧，啲水係彈出嚟嘅。咁呢間屋咧因為佢有3個洗手間，而且呢個業主咧係好中意浸浴缸、焗桑拿，咁變咗佢對熱水要求比較高。咁於是乎咧，呢間屋裝修嗰陣時咧，業主選擇咗一個32升嘅熱水器啊，喺呢個位。鏡頭過嚟睇下，呢個咧係一個林內嘅熱水器，32升。我做裝修以嚟啊，第一次用咁大升數嘅熱水器。咁而且咧，除咗有32升嘅大嘅熱水爐之外咧，呢間屋嘅地下個水管咧都做咗回水嘅。回水即係意思咧，當你熱水器啟動之後咧，一打開熱水器咧，你呢間屋任何嘅洗手間開熱水都係即開即有嘅。咁啊，再過翻到嚟入口嘅呢個位，呢度係一個榻榻米嘅空間嚇。呢個榻榻米空間都係開放式。咁業主做開放式咧，因為呢個業主都係度假用啦，所以佢對房間嘅要求唔係好特別，唔需要求好多房，所以亦都將呢個榻榻米空間咧做咗開放式。咁做咗開放式之後咧，一樣係令到成間屋嘅入嚟感覺好開揚，空間感比較大。而且呢個榻榻米空間咧，大家可以平時3-5知己可以翻嚟咧，坐喺度傾偈、飲茶或者打坐咧。都係舒服嘅，因為個人我裝修期間咧，都依間屋係我有跟開啦，咁變到入住之後咧，我都經常過嚟嘅。咁我個人好中意坐呢個位打坐，因為呢個位咧喺成間屋嚟講咧個氣場比較好。咁啊過翻到嚟客廳嘅位置，咁原先係4房設計咧，呢邊2間房，呢邊都係2間房嘅。咁業主為咗空間感比較大咧，就將呢間客房打開咗之後咧，就並入客廳嘅位置，所以我哋企喺客廳嘅中間，我哋四周圍睇咧，呢間屋嗰個空間感比較通透，係比較闊落比較大嘅。咁啊過翻到嚟呢邊係主人房位置，其實呢個主人房咧又值得同大家去詳細咁講多2句嘅。原先咧呢個主人房嗰個洗手間咧係唔會太大，因為呢度咧係1700尺啦，就等於係163平方啦。咁佢嘅主人房都係常規嘅3件套設計，但係業主為咗翻嚟度假咧有個享受咧，佢將主人房嗰個洗手間咧就擴大少少，利用咗主人房房間裏邊嘅位置咧，就擴大咗主人房嗰個洗手間嘅。大家可以入翻到嚟睇。呢個位係一個桑拿位置啦，因為業主佢度假嗰陣時幾個朋友都中意焗桑拿嘅，所以呢度加咗桑拿位置。咁入到嚟裏邊咧有個浴缸位。咁浴缸位之餘咧，依然仲有一個企缸位置，因為呢個企缸位置雖然好細，但係咧
佢都有個企缸嗰個作用嚇。咁變到通過呢個少少改動咧，就令到成個主人房洗手間個空間就增加咗好多。咁啊，最後睇翻主人房嘅個窗啦，因為呢間屋咧佢係3面單邊嘅，所以個採光好理想。主人房咧有個270度嘅轉角窗啦。咁啊，呢間屋雖然係望內園嘅，但係因為佢樓層比較高啦。而家我哋企嘅位置喺30樓嘅，咁30樓喺呢個窗望出去咧，大家可以見到呢間屋雖然喺坦洲，但係因為而家我呢個位咧係坦洲南邊啦，同珠海嘅距離係比較近嘅。大家可以見到呢度全部係珠海嘅城市景觀嚇。咁喺優怡鄉隔離呢個小區裏邊咧，如果話我哋揸車過到珠海，而家我哋睇住對面嘅華發商都咧，係只需要10分鐘時間。如果話由呢度揸車去到前面嘅港珠澳大橋口岸咧，咁最多都係需要15到20分鐘時間。所以呢個小區嗰個交通佢哋嘅位置都係比較好嘅。咁我哋過翻到嚟再睇翻另外嗰邊嘅兩個房間。咁啊，呢邊2個房間啦，呢邊依然係有2個房間嘅。咁啊，呢間屋嘅設計咧係以簡潔清爽為主啦。但係如果話全部都白色咧，就顯得會有啲單調啦。咁於是乎咧，我哋同業主溝通之後咧，就喺飯廳呢個位置增加咗一邊嘅背景牆，少少背景牆作為一個點綴咧，就令到全間屋喺因為你簡潔白色之餘咧，會有啲冷嘅色調，加少少嘅裝飾之後咧，就令到中和一下咧，咁變到就將嗰個氛圍會覺得舒服少少。咁其實呢背後係間房嚟嘅，呢度做一個隱形門嚇。咁啊，打開呢個隱形門之後咧，呢度係一個客房。因為呢間屋3面單邊咧，大家可以見到呢個客房咧，嗰個採光非常之理想嚇。咁我哋再過翻到嚟係另外一個主人套房。咁啊，呢個主人套房咧，個空間感都係好大，因為一樣啦，係一個轉角窗啦，咁而且係單邊啦，而且西南位啦，嗰個光線係比較理想嘅。我哋出翻到嚟睇翻呢度係一個公共洗手間。咁啊，公共洗手間裏邊咧，都係一個大嘅洗手間啦。出到嚟仲有一個公共嘅嗰個洗手台。咁因為業主咧係度假用啦，平時可能翻嚟咧都係一班朋友翻嚟，佢驚大家爭洗手間嗰陣時咧會有個位洗手，都係方便大家使用嘅。咁我哋再過翻到嚟咧，睇下呢間屋嘅最大一個亮點，因為咧好多港澳業主翻嚟咧度假咧都係唔需要真係話每日都會落廚煮飯，所以好多時候咧就做咗個開放式廚房。咁呢間屋咧業主使用嗰陣時咧，呢個開放式廚房咧就變成咗成間屋嘅生活嘅中心啦。因為喺呢個位咧原先有4張吧椅嘅，咁業主一齊幾個朋友一齊翻嚟嗰陣時，嗰個時候經常會喺度傾偈啊，食下嘢啊，咁啊飲下茶啊，飲下酒啊，食下飯啊咁。所以呢個位咧開放式廚房咧會俾成間屋嗰個生活帶嚟好多樂趣嘅。咁啊，而家呢個單位咧，佢係而家1700尺啦。咁呢個單位係高層啦。咁而家優怡鄉隔離咧，喺一手在售嘅貨源當中咧，一樣都係有呢個積賣緊嘅。咁而家163平咧，而家開發商佢賣緊嘅個單價咧係11000蚊左右。即係意思係話咧，其實呢間屋如果話你買落嚟無批價，大概170幾萬啦。咁啊，呢間屋嘅裝修大概業主使咗，因為硬裝方面都使咗30零萬啦。咁後期嘅家私、電器、軟裝方面咧，應該10零萬左右。業主嘅預算咧，應該係50萬到啦個裝修。咁如果話你無批買翻落嚟170幾萬，加埋50萬到嘅裝修咧，咁你總價220萬出頭咧，你就可以擁有一間咁大嘅度假屋。呢間屋喺我裝修以嚟係我自己感覺係最滿意嘅。咁另外咧，呢間屋亦都係無論係裝修期間啲師傅過嚟睇啊，又或者業主招朋友啊，一入嚟咧都係對呢間屋嗰個感覺同埋嗰個比較好嘅，因為入嚟到哇一聲會有呢個效果。咁如果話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咧，可以 WhatsApp 聯繫我，咁我會將更加詳細嘅資料發俾大家參考。拜拜。